係今日介紹呢一個咧就係簡化版嘅牛軋糖，咁就唔係法式嘅做法啦，因為法式個太繁複，咁我哋做一個棉花糖版嘅，好快講一講材料啦。咁我今日做3個口味，包括咗係有綠茶同埋呢個士多啤梨同埋原味嘅，咁我個示範就係綠茶。咁講講個材料咧，就首先我哋係有杏仁咧有240克，係先用325度華氏焗咗12分鐘噶啦。牛油係120克，咁棉花糖 marshmallow 係360克，全脂嘅奶粉呢度係160克，咁同埋綠茶粉咧，綠茶嘅口味我選用咗係乳字抹茶，係10克嘅。咁如果我做另一個口味，譬如講係原味咧，我就直接將呢個綠茶省卻咗，咁就得噶啦。咁如果我係做士多啤梨味咧，咁我會選用呢一個係台灣出嘅草莓粉，咁佢原先就係攞嚟係專門攞嚟沖士多啤梨嘅奶茶嘅啫。咁呢個咧，你係大概用我喺一啲普通嘅 grocery store 都買到噶啦。咁就大概係用20克左右就夠晒噶啦，15至10克視乎你想個口味有幾濃咯。好，咁而家咧，我哋就首先咧就要將啲材料咧就係要溶化先。咁杏仁咧，我係一早已經烘好咗啦。咁但係喺我最後加入杏仁嘅時候咧，都希望佢係有少啲暖暖地嘅溫度嘅，就唔想佢全凍嘅。咁我會去焗爐嗰度輕輕熱翻佢先。咁而家我哋去爐頭嗰邊咧就準備噶啦。咁做起出嚟嘅份量有幾多咧？就係一個準備咗呢啲盤啦。可以睇到個盤有幾大啦，扁扁地嘅啫。咁樣就一份嘅材料一個口味就係1盤到嘅，所以我今日都準備咗3個咁樣嘅盤。好，咁我而家去油爐頭嗰邊，咁準備去溶化啲材料啦。我哋首先咧就開個慢火，咁啊將啲牛油溶咗先。你唔需要擺猛火嘅嚇，唔好擺猛火，用慢火先將個牛油推到佢完全溶化先。第一步，牛油溶咗，第2步我哋先至可以繼續去溶個棉花糖嘅。嗱，好快咧，咁呢個牛油咧就幾乎已經完全溶化啦，係咪？咁我哋就可以加棉花糖啦。咁繼續係慢火嘅。直到個棉花糖又係要完全溶化，咁全程咧你都唔好用大火喎，千祈唔好貪快喎，因為咧你一貪快咧，佢話晒係有糖分好高噶嘛，佢會 brown 咗佢嘅，咁所以你就俾慢火，俾啲心機喺度慢慢溶化佢。咁而家仲未得下個 marshmallow， 因為咧你嘅spatula 啦，你撳落去咧仲撳到個粉粉地嘅，即係嗰嚿棉花糖咧。個心係實嘅，仲咁唔得嘅，一定咧佢真係變晒漿，好似一鑊叫咩啊牛奶漿咁嘅樣咧，咁你先至可以加奶粉嘅，而家係加唔到嘅，咁仲要俾多少少心機。嗱，我哋而家望下咧，嗰啲一嚿嚿棉花糖唔見啦，係咪？你咁樣翹咧，佢好似一兜叫咩？即係半液態咁嘅樣啦，已經係咪？見唔到固體啊嘛，咁就得啦。咁我哋可以放奶粉、放綠茶粉噶啦。咁啊均勻咁灑落嚟。咁同埋講多一聲俾大家聽，就我個火候已經搞到係最慢嘅，因為其實所有材料都係熟噶嘛，你唔需要擔心佢話生啊，要煮熟，唔需要擔心噶嘛。你只係最緊要就係好均勻地溶咗呢一個嘅牛油同埋個棉花糖就得噶啦嘛。好啦，咁我哋而家剩落嚟嘅時間咧，就俾心機啲攪勻晒呢啲材料啦。咁我好俾心機地咧，就攪咗個奶粉同埋個綠茶粉落嚟啦嚇。咁當然啦，如果你有一隻塑膠嘅 whisk 啦 ，whisk 佢會更加勻循啲啦嚇。咁我只不過係錫住呢隻係平底鑊啦、不黏鍋啦，唔想嗰啲 whisk 會刮花個鑊底啦。咁所以我就用呢隻 spatula 嚟攪啦嚇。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奶粉、茶粉都攪咗入嚟咧，直接熄埋個火啦，可以係。咁就加呢一個嘅杏仁。嗱，如果你個杏仁係啱啱先焗起，冇問題。咁如果好似我咁一早焗定即係為咗個程序簡化咧，我焗咗好多咧，咁我就稍為將佢回一回溫喺個焗爐度，用個 toast 個 feature 都得噶啦。將佢回一回溫，咁等佢個溫度同嗰個糖膠嘅溫度係即係叫做一致。好啦，咁呢個時候已經係熄咗火噶啦，咁我哋就只需要咧係均勻地將啲杏仁咧混入呢個糖裏邊，咁就完成噶啦。咁我哋就攪得均勻啲啦，唔會一陣間切糖嘅時候一啖有一啖冇啦，係咪？
好啦，咁而家咧我就已經 mix 好晒啦，咁我就預好咗個盤，墊咗牛油紙噶啦，就將呢個糖咧就擺落嚟啦。好黐啊一個糖，所以你一定要墊好牛油紙嘅，如果唔係佢好黐下嘅。好，咁我哋呢個擺埋一邊先，咁我將呢個咧盪翻平佢啦。好啦，咁我哋已經接近尾聲啦。咁你倒咗落呢個盤度咧，就即係我呢個盤咁啱得咁巧，就啱啱係一盤啦嚇，好準啦。咁你就將佢盪平佢嚇，佢而家好軟嘅，任得你點樣盪佢都得嘅。咁熱嘅情況下咧，我就唔建議你話加任何嘢，因為佢有水氣噶嘛。你加任何嘢冚佢咪有倒汗水咯。咁我就由得佢咧室溫攤乾佢，攤到佢得翻少少溫度咧，你可以加張牛油紙喺面頭再想刮平啲佢都得嘅，可以掃成咩形嚇。咁我哋就而家好辣啦，就唔好搞佢，就由得佢自己攤平。但我唔建議放雪櫃，因為放雪櫃咧佢會變硬，同埋抽咗佢個水分啊。咁我哋個糖咧其實有效期都係擺得大概3個星期到嘅啫，佢就會開始硬噶啦。所以點解我都唔會放雪櫃咯。咁而家我就將佢喺室溫攤凍，攤得大概2鐘頭到啦，佢完全 cool down 晒咧，你就可以攞佢嚟切噶啦。好啦，咁攤咗2鐘頭室溫之後咧，就已經係夠晒冷卻噶啦。我就而家將佢切成一粒粒啦。咁當然啦，班為食貓就已經係攞咗我好多牛軋糖走啦，已經未等我切就已經咁所以咧你可以切成譬如講手指咁長一條啦，咁就都夠噶啦。好啦，咁牛軋糖就切好晒啦。嗱，咁我就用一個少少嘅禮物袋啦，裝起咗部分啦，攞去送俾人，咁都幾好睇噶啦。牛軋糖市面上係有一啲獨立包裝可以買嘅，咁就算唔係，你自己做一個少少嘅禮物盒，咁都係一份心意咯，一份好體面嘅心意啊！非常之容易做，零失敗嘅配方。咁希望你哋鍾意我今日分享嘅呢個3色唔同味道嘅牛軋糖。